歡迎翻嚟路邊 podcast。耶！ Macy 咧仲參加咗只有女仔參加嘅撩性會喎，撩性會係點樣啊？嗱呢個咧真係好少見，我喺香港我都冇聽過嘅，淨係女仔參加嘅撩性會，即係咩咧？即係齋傾嘅啫。咁傾嘅 topic 就係唔係傾手袋，唔係傾食乜嘢，係傾所有同性相關嘅話題。咁呢個咧係台灣，我嗰陣時去到高雄，咁高雄一間 NGO 搞嘅，咁所以都我見到咁正經喎，咁啊就去下啦咁樣。咁嗰日咧，其實佢個 NGO 咧就喺啲商住大廈入邊嘅，好普通嘅，求其一個地鐵站，跟住個門牌唔好清晰添，仲要行少少樓梯咁樣，咁真係好普通嘅。咁入到去係一個 NGO 嗰啲 office 咯，即係唔係好新嘅，有時有啲亂亂地咁樣啦。咁跟住就有間 meeting room 咁樣就俾我哋傾啦。仲要咧係有茶點食㗎。咁呢個係都係收費嘅定係？唔收費，係啊，唔使錢，仲要有嘢食。跟住嗰個食物咧係一啲cafe 去贊助呢個活動嘅，咁所以其實好有心啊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咁同埋嗰個撩性會嗰個主持啦，咁係一個老師嚟嘅，咁都係咩老師咧？其實佢都係同我上半集講口交班嗰啲類似，不過唔係同一個老師，係另一個老師係女仔嚟嘅。咁但係佢都係一個，佢叫自己做性教練啦，佢哋有個咁樣嘅名啦。咁係呢一個性教練去 hold 呢一個撩性會咁樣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特別。到咗場啦，成班女仔坐埋一齊啦，點樣開始講呢個話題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到一場就大概有5-6個女仔啦，計埋職員2個，個老師1個，咁啊大概8個人、9個人咁樣啦。咁我哋就點樣去？即係佢哋都有解釋係點解今日呢個有個咁嘅嘢咧？咁樣咁其實咧就係想大家女仔之間啊，去分享翻大家嘅性經驗啊，開心嘅事啊，唔開心嘅事，就係咁嘅啫，冇乜目的嘅，亦都唔係有啲咩特別交友啊，唔係乜嘢嘅，就係純粹大家係分享大家嘅經驗。交流會冇錯啦，就係交流會嘅啫。咁我覺得哇，點解攞出嚟講咧？咁我覺得哇，呢嚿嘢真係超級正啊！因為佢係一開始我哋咧係自我介紹嗰啲啦，跟住咁就大家喺性方面有咩疑難啊，有咩問題啊，咁大家都分別講唔同嘅疑難啊、問題啊。咁我分享下我嗰個啦，不如咁我嗰個咧，其實即係作為情慾自主實踐者咧，喺鏡頭面前一個樣，鏡頭背後咧其實都係另一個樣嚟嘅，我都係普通人嚟嘅咋。咁我哋都會即係我話我有時候諗啊，喂死啦，今日唔想要喎。唔係喎，情慾自主實踐者唔係咁噶喎，咁我會有呢啲咁嘅糾結嘅。咁唔想要，如果要自主嘅話，咪唔要咯，係咪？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嗱，你都 get 到啊，但係有時我 get 唔到㗎，我自己咧會轉咗落去咧，跟住我出唔翻嚟㗎，有時。點算另一半想要咁樣？我係啊，跟住今日喂情慾自主實踐者，咁啊又要自主，咁另一半又想要，咁點算咧？我都會有呢啲矛盾，我同大家一樣啊，其實冇乜分別嘅。咁不過冇不過啊，所以真係冇分別嘅。聽完呢個撩性會之後，你會揾到解決方法咧？會有少少好咗少少嘅，因為即係好似嗰個性愛教練嗰個老師咁樣啊，咁為佢做得性愛教練啊，咁大家都有對佢有啲幻想，有啲期待啊，咁即係為佢真係好研究啦，即係好熱衷呢一樣嘢啦。跟住佢同我講，佢同我一樣，其實有時都唔想要，唔想要咪唔想要咯。其實直接講出嚟，直接話今日唔想咯，點解啊？好攰咁咪唔想咪唔想咯。今日總之心情唔好啦，總之唔想就唔想咯。咁所以因為但係有時我自己咧又有一個最佳嘅模樣啊，我要做一個最佳嘅模樣，唔俾唔知邊個睇啊，都未必俾男朋友睇㗎，係俾我自己睇㗎咋。咁但係又未必係一件好嘅事咯。咁我同大家喺個會度分享咗呢樣嘢啦，咁都冇嘢嘅。咁其他人輪流講啦，咁樣咁點解我覺得咁正咧？就係其實我喺聽到人哋嘅經歷嗰陣時咧，係喎，原來我都有呢個問題，類似嘅問題。係啦，但係我唔知喎。咁例如咩咧？我又講另外一個例子，就係嗰個 NGO 有個 NGO 嘅職員啊。咁佢咧就大家分享啦，跟住嗰個性愛教練咧就到你啦，職員到你啦。佢話嚇，我要講嘅都唔知道佢要講。係啊，佢話哇！你突然間咁問我，哇！我真係唔知自己有咩講喎，我唔知點解自己真係要嚟參加呢個撩性會喎，我淨係諗住即係一心諗住籌備一啲活動嘅工作啊，咁啊咪坐定定睇住你哋班人做完咁啊，耶好啦，今日做得幾好唔錯收工，佢諗住咁樣咋，但係佢係冇為自己着想過。
咁呢個位咧，其實又有啲似我啦，即係好似我今日咁樣咁講唔同嘅嘢，介紹唔同嘅嘢俾大家知啦。其實我有冇為自己着想過咧？我自己係咪真係想做呢一樣嘢咧？定係為咗鞏固一個情慾自主實踐者嘅形象而去講一啲乜嘢咧？咁呢個其實我同佢呢個職員係有少少似嘅。咁所以喺大家喺傾偈嘅過程咧入邊咧，大家都會有啲共鳴咁樣咯。咁另外我仲想提多一個 point 咧，就係咧，佢有一條問題幾得意嘅，佢話第一次有性嘅感覺係幾多歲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係啦，咁我諗十零歲咯，跟住咧有個同學咧，唔係同學，有個朋友仔咧就話3歲，跟住我3歲，咁誇張，誇張，跟住我諗下咧，其實我都係3、4歲嘅，因為佢嘅意思咧，唔係第一次真係有性接觸啊，即係第一次喺度捽下自己咧係幾時？咁所以佢咧就話佢幼稚園嗰陣時，佢哋喺台灣啦，佢哋會有午睡時間啦咁樣。咁喺午睡嗰陣時，佢係會捽自己個下體咁樣嘅。跟住佢話仲見到其他男同學都喺度捽添咁樣。跟住我哋就聽佢個分享啦。咁之後嗰個性愛教練都有講翻啦，其實係好多小朋友啦，2、3歲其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，喺 BB 喺媽媽個肚入邊已經有玩 J J 㗎啦。係未聽過喎。係啊，佢哋話會咁樣會玩 J J 啦，跟住我睇翻啲文獻啦，咁啊有咁樣講過啊，2、3歲咁喺度玩，佢冇乜意識㗎，即係邊度痕咁咪玩下咯，即係食下手，佢哋咪食手㗎嘛，佢哋冇意識為什麼我要食手㗎嘛，純粹係想點解呢個咩嚟㗎？係我身體嘅部分，咁去玩下食腳啊，咁純粹就係咁樣咯，咁所以玩 J J 啊，玩妹妹啊，其實佢哋都係差唔多嘅行為咁樣咯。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真係第一次嘅性接觸？其實我你話10幾歲定係幾歲嗰啲啊？真係真正嘅十幾歲嗰啲，我係即係自慰嗰啲，大概13、14歲左右。3、4歲係啦，咁會捽下自己啦，跟住就點解會濕嘅咁樣，跟住其實都有啲驚啊，因為唔了解常識書淨係講月經嘅啫嘛，跟住都冇講話會濕啊咁樣，同埋性行為都即係我知道唔可以做啦，我梗係知啦。咁但係會有咩身體嘅反應咁係真係唔知，你冇學過冇學過啦，係咪？其實好老實講，細個嘅時候話拖手會有 BB 嘅。係啊，錫嘴唔係啊，會有 BB 噶嘛。係啊，但係拖手我幼稚園有同男同學拖手嘅。其實我覺得香港咧呢方面嘅教育真係要增強下。係啊，好奇怪㗎，大家聽埋啲嘢咧，又你同我版本有少少唔同，但係都係錯。係啊，都係唔啱㗎。咁所以係咯，就係點解講嗰個小朋友嗰件事，就係因為有個朋友仔分享佢幼稚園，跟住佢阿媽鬧佢喎，鬧佢啲咩咧？污糟醜怪，佢咁阿媽咁樣鬧佢，咁佢就點啊？佢驚啦，跟住咪唔敢玩咯。跟住，即係佢玩，佢自己喺度玩啊，係啊，就俾媽媽玩，叫自慰啊，食手咁樣啫嘛，佢當即係玩下自己妹妹摸下啫嘛，跟住媽咪就鬧佢，跟住仲要咧捉住佢嘅手，擺喺佢個鼻度，你聞下睇下咩味，你醜唔醜啊？咁樣話佢嗰個女仔，跟住咁嗰個女仔就分享翻，即係到大個啦，咁而家都20幾30歲啦，咁其實呢件事係對佢有影響㗎，佢依然都係會喺潛意識係啦，會覺得唔好咯，跟住亦都會間唔時會自己聞翻嗰陣味，係同一陣味嚟㗎嘛，應該係啦。跟住佢都會覺得好似做緊啲嘢好似唔啱喎，但係又有人講啱喎，但係媽咪話唔啱喎，咁到底係啱同唔啱咧？咁佢喺個腦入邊係好多呢啲咁嘅矛盾咯。其實我覺得社會風氣會慢慢改變，嚟到令人更加有自主呢個感覺嘅。係應該係嘅。呢個我都好期望呢一樣嘢發生啦，咁所以就喺嗰個聊性會，咁大家就係傾唔同嘅 topic 啊，跟住就發現呢，我自己嘅問題呢，原來人哋都有，而人哋係諗到解決辦法嘅，或者呢未諗到解決辦法呢，我哋就係嗰次嗰10個8個人呢圍埋一齊諗一個解決辦法，應該點樣去處理？咁因為有時自己呢一個人你未必諗到噶嘛，即係雖然可以問 AI 啫，但係呢啲 AI 都唔係好答你㗎啦。其實我而家講緊呢啲嘢。當時傾到覺得最難解決嘅一個問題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最難解決啊！不如我講一個最得意嘅。可以。好，今日有個同場咧，有個女仔咧，佢係之前旅居巴西嘅，佢男朋友係啦巴西人嚟嘅，佢男朋友。咁佢講到咧，巴西有一個約會嘅一個文化，就係咧佢即係可能加個 app 啦，咁 dating 啦，咁食完飯咧，佢哋咧就會錫嘴嘅。咁錫嘴咧代表咧有下次。唔錫咧就冇㗎啦，咁
佢一開始去咧，咁佢梗係唔懂規矩啦，都冇人教㗎啦，呢啲規矩呢啲即係潛規則嚟㗎嘛。亞洲女性我諗唔會㗎，見多幾次都未到錫喎。係咯，即係攬一下好盡㗎啦。即係雖然佢去咗南美洲，去咗巴西咧，我諗佢會攬嘅，但係錫咧佢根本唔知啊嘛，呢啲潛規則冇人講冇人教，跟住所以佢咧係一路都 date 唔到㗎，即係約唔到下一次㗎。佢主動約，跟住因為佢唔知道有呢佢唔個潛規則知啊，係人哋就當佢拒絕咗㗎啦。咁所以直到後嚟隔咗1年半載咧，又係有個女仔同佢講，同佢傾開呢一個 topic，佢先知原來係要錫㗎。非常之有趣。係啊，所以即係都增廣見聞啊！呢啲我哋都唔知啊。如果唔係有呢個咁樣嘅傾偈，因為在座咧同座咧都係有一啲女同性戀嘅朋友仔啦，咁樣咁雖然即係台灣都 OK 開放㗎啦，而家咁，但係佢哋屋企人都係唔係好理解嘅。係啦，咁我自己都係雙性戀啦，咁我阿媽都佢冇反對嘅，但係佢係唔理解㗎。即係咩雙性戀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又有個男朋友咁，但係你又話中意女仔，咁即係點啊？咁佢冇 judgment 嘅，佢只係話即係點啊？咁在座即係同座啦，都有一個女仔係類似嘅情況啦。咁佢係直頭係女同性戀啦咁樣。咁佢屋企人都唔支持佢噶。即係雖然呢個 topic 好似講咗好多年啊，但係即係確實仍然係有身邊嘅人，佢哋屋企人都係未必咁樣支持佢咯。咁所以喺呢啲聊性會入邊，咁佢會揾到大家嘅支持嘅力量，即係圍爐取暖嘅啫。其實我哋咁，所以我覺得呢啲聊性會都幾好啊。不過香港就真係好似冇，有冇？我真係唔知。有冇諗過你可以喺香港度試下搞呢方面嘅活動咧？你嚟唔嚟先？如果你邀請到，一定嚟。咁我覺得可以啊，其實好簡單㗎咋，唔使去咩 NGO，冇嘢食咁又都得㗎啦。五六個女仔，或者其實都唔好話咁formal咁樣，我要搞咁樣啊。其實揾一次你都好多女仔同你食飯啦，我睇你 IG，咁我哋會可以試下同佢哋講下呢一方面嘅話題咯。非常之有趣。係啊，都唔使好刻意咁樣。我哋今日就聊性咁樣，咁我覺得又唔使咁刻意嘅。但係我知道即係好多女仔其實都同。其實好多女仔唔好話講性啊，佢有冇男朋友？有啲女仔 friend 我都唔知嘅，收得好埋㗎。佢哋唔係好願意去 share 佢而家嗰個感情狀況個係咯，唔係好願意 share。雖然佢唔願意 share，但佢可能都需要支持。絕對係啊！佢唔講咧，其實真係有啲嘢㗎咯，我覺得好開心咁樣講咧，就應該 OK 嘅，應該冇乜嘢嘅。起碼佢會有問題，佢會即係雖然可能未必係好巧啦，但係即係屎橋又好，好橋又好啦，戀愛腦又好啦，咁樣咁大家都會 share，咁大家都係有個互相支持嘅效果啦。唔講嗰啲，我覺得真係有嘢啊！即係好似讀書成績唔好咁，你都唔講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因為好多嗱，唔好話我哋女仔啊，我做成人影片嗰陣時咧，我喺 OnlyFans 啦有啲粉絲啦，佢哋男仔同男仔之間咧都未必個會講噶，佢哋有啲會嘅，有啲會講邊度靚女，佢哋會互相 share 噶嘛，咩 send 喺 IG 咧 send 啲 views 俾對方，有啲會嘅，但係有啲係隻字不提，從來都唔會同個 friend 講夾女啊、溝女啊，佢從來都唔講嘅，所以男仔都唔係個個都會講呢個 topic， 女仔就話我現實中咧即係唔係呢個圈子嘅女仔啦，其實我都係未試過，即係同啲同事啊係。未試過講呢啲嘢咯，月經都好少講，即係邊隻 M 巾好用都唔會講咯，大家會有少少避忌咁樣咯。其實可能香港啦，始終係一個可能步伐比較快啊，壓抑比較多嘅一個城市啊。呢啲話題咧，其實每個人都會遇到㗎，拎出嚟講咧都唔係一個壞事。係啊，同食嘢差唔多㗎咋，邊度啲嘢食好食啊？咩興啲咩潮流物品啊？其實我覺得差唔多㗎啫嘛。其實希望你可以帶動到香港呢個自主嘅風氣啊！真係。我都想啊，所以大家係咯，就約定要搞㗎咯喎。係啊，即係由大家出發啦，大家同朋友食飯嗱，聽晚睇完呢個節目之後咧，聽晚就同佢哋講。乜都得嚇，攞出嚟講下。係啊，就話我聽路邊 podcast 咧，喂有兩個女仔喺度講埋呢啲咁嘅嘢啊！喂，呢度你睇下，跟住嗱咁樣咧係一個好好嘅話題引子啦。我俾咗個咩啊？俾咗個開場白大家啦，所以大家咧記住咩啊？記住 share 俾朋友。係啊，睇完可以 share。咁我哋都會分享翻台灣嗰邊嘅資訊啦。好啊。下次繼續路邊 podcast。我係 Joyce，我係 Macy，拜拜。